而家嚟到富國島開倉小直播第2套啦，係尾二，仲有一套。今次我冇派好多嘅你，今次得一個行李篋啫係。好啦，我162高㗎吓，咁條褲係韓國嘅條褲，韓國都幾好襯嘅，但唔知有冇得訂㗎？你可以試幫你訂嘅。因為季尾啦，我見到有咩攞嚟襯啦，就係咁後邊脹緊腰嘅。咁咧主要係介紹件衫咧就歐洲貨啦，咁就係假兩件嚟㗎。假兩件嚟嘅，有現貨嘅賣，即係我做得有現貨啲咧，都係咧本身諗住街拍同埋我覺得易着同埋靚啦，我先會入現貨嘅。咁佢假兩件嚟㗎係，咁好方便易着啦，特別啲啦，係啊，唔使襯嘢過頭笠，即係又會比着 T 恤得嚟咧冇咁悶啦。咁呢件開倉價250蚊。250蚊，手快有手慢冇。開倉價250，咁就係裡面係 T 恤料啦，外邊配咗係粉藍色環間線料，係假兩件嚟嘅，假兩件過頭笠，幾方便易着。你襯牛仔褲或者白色褲仔都好睇嘅，呢個係嗱輕鬆打造呢個夏季look。咁好啦，咁咧仲有一套就完㗎啦，咁啊留意，咁啊梗係仲有好嘢啦，因為我哋準備全面換秋冬啦，係，咁就留意聽晚一場直播，我今晚翻嚟㗎啦，好啦，一路，其實咧呢間酒店咧，我想話俾你聽咧，我咧就我就唔算好，其實咧佢都好大型嘅呢間酒店，咁咧環境都 OK， 不過咧個廁所真係搞唔掂。咁咧，我咧，因為點解個廁所搞唔掂咧？其實我要日日咧都要入嚟呢度，等陣先，我要落翻嚟 lobby 呢度去呢個廁所，呢條 lobby 呢個廁所嘅係點解要咁做咧？唉，我都唔知佢點設計嘅。首先咧，咦，等陣先，佢嘅設計咧就係咧，佢個本身係開放式廁所嚟嘅。我一嚟到，咦，開放式，咁我平時又唔緊要啦，平時有時我自己一間房㗎嘛係。咁啊，今次我同埋我 friend 啦，同埋 Olivia 啦，咁同埋佢個仔一間房喎，咁佢個仔同我 friend 嘅，但係佢個仔都14歲㗎啦，係，咁咧仲雖然好小朋友，但係呢個開放式廁所喎，好啦，咁佢有玻璃，即係佢個門咧趟門可以咧就閂翻埋去嘅，我都唔知佢點樣設計啦，因為我去過咁多間酒店啦，有啲就算咧嗰啲個廁所透明嗰啲咧，其實咧都係裡面係。裏面望到出邊，出邊望唔到裏面咁樣啦，係佢咧真係透明度好高啦。佢咧係望到裏面好清楚嘅。咁咧除咗你摸黑嗱，有摸黑咧，直情我熄燈之後咧都見到下嘅。同埋嗰個咩趟門咧，就我哋唔知第幾日已經壞咗，成對門已經凌空咗啦。咁咧就叫人嚟整啦，因為佢應該係甩咗個路軌咁樣啦。其實我覺得有啲危險啊，而家小朋友走嚟走去啦。跟住咧，我就叫人嚟整嘅。好啦，琴日整完啦，咁今日咧都係咧，依然都係好難開嘅。跟住咧，我想講咧，每日咧，嗱大佬啊，嗱你去少咧，即係你去小便都好啲啦，即係快啊嘛係。大佬你去屙屎咁點算咧？大佬咁佢係14歲仔，咁啊睇住啊！卡文姐姐咁樣掹絲啊，係咪先？咁咧唯有咧死死地氣咧就落，我已經好，喂，首先你好冇安全感先啦，個廁所係你哋緊張到咧，你直情係去唔到嘅係，咁咧然後咧就好在我就好快，喂，我終於揾到啦，落樓下去就 OK 啦，就每次咧都要咧，總之咧一有司儀嘅時候咧就要衝落喺樓下啦，咁就會好安全啦，係，所以我都唔知咩設計嚟嘅呢個，我去咁多間酒店我未試過係咁佢個廁所咁樣設計咯，係，佢透晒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，大佬就算我想講，就算夫婦同情侶。雖然小王子可能都唔係就算夫婦同情侶，你都唔會想見到你掹絲嗰個畫面啩，所以呢個我就唔係幾推介呢間酒店，真係頭都痕埋。好啦，咁啊換埋衫轉頭過嚟
我轉頭再有一套，拜拜。